享下呢個幸福嘅題目啊。咁啊，最少咧希望呢個零兩個鐘頭大家都唔會覺得唔幸福啊。有啲嘢聽下頭先我哋之前有食飯嘅，同包傑啊同埋陳教授啊咁樣啊，咁就話即係而家教書咧演講咧都唔係咁容易㗎嚇，即係咧好似搞娛樂咁樣係嘛？要搞呢樣搞嗰樣 PowerPoint 啊，嗰啲嘢仲要有 movie 添啊，有 video 啊，咁我冇啊，即係 PowerPoint 啊啫，搞唔到咁多嘢啊。好，咁咧就成個宗教哲學院咧就個題目叫做美滿人生嘅，係咪好似係人生苦樂啊咁所以我就揀呢個題目咧，因為想從一個即係收窄少少個範圍啊嘛，咁即係集中啲咁樣，咁又比較我覺得可能一般人咧比較難明啲嘅，即係話死喎，即係殉道啊，點解都幸福嘅？點解去追求嘅咧？咁就從呢個角度去同大家分享下咁嘅。好啦，咁首先咧就睇下啲有啲例子咁啦嚇。呢位喺天主教會裏邊咧都叫做聖人嚟嘅，叫做真福嚇。喺教會裏邊咧有真福嘅同埋有即係聖嘅嚇，即係 blessed 同埋聖嚇，即係有兩個級嘅嚇。呢啲唔詳細解釋啦。總之都算係殉道聖人啦嚇。好啦，咁呢位咧係一位神父嚟嘅嚇，叫做 Nicholas Garlick 嚇。加利克啦，暫且翻譯為嚇。咁咧佢就喺1588年逝世啦，16世紀末啦嚇。咁即係咧就宗教改革之後冇幾耐啦嚇。因為宗教改革係1517年啦，即係馬丁路德嘅時候。咁後來咧即係亨利八世就因為結婚嘅原因，咁就即係改教啦，即係由喺英國裏邊嚇。咁咧就呢啲神父咧，即係天主教嘅神父啦，係咪？咁佢哋咧就唔係好順從啦，當然係咪？簡單嚟講啦。咁咧就喺伊利沙伯時代嘅英格蘭咧，佢就繼續咧就宣講天主教信仰，咁被判處咧絞刑，唔單止喎，仲有拉屍啊，即係俾啲馬咧就拉開佢，咁分屍咁樣死，即係有一個好殘忍嘅死亡嚟嘅。好啦，咁要講佢啲乜嘢咧？即係點解特別揾佢咧因為咧佢有一個動作咧，我覺得係俾我哋睇到咩幸福佢追求嘅幸福，即係行刑之前咧。首先就佢向在場嘅人咧就講道咁都 OK 啦咁神父牧師都係做呢啲嘢講道係咪？講道就邀請佢哋咧關心自己嘅靈魂嘅得救OK， 咩叫靈魂唔需要多講啦。不過我想係下邊呢個例子下邊呢個時刻喺呢個時候咧，佢感覺到，因為其實唔係淨得佢嘅，即係有一班神父咧都係被捕判處呢個絞刑嘅。排住隊咧就去受刑啦。佢咧就覺得前邊個神父咧有啲猶豫即係驚啦，係咪咁人之常情嚟嘅咁但係咧佢特別嘅地方邊度咧？就係佢就爬佢頭或者係本來排隊噶嘛，即係佢冇咁快噶嘛，因為爬佢頭走到去前邊而且咧佢親吻呢個梯因為佢係要絞刑啊嘛，所以要行出去嗰個絞刑架。但係咧，佢係主動上去，即係話咧呢一個嘅咁樣嘅死嘅方式呢個刑罰咧，佢唔單止唔驚而且仲好似咧係去擁抱，去即係移得快啲咁呢度奇怪喎，係嘛即係唔係話冇辦法啦都係咁咯接受啦仲可以走得去邊咧就唔係咁所以我就欣賞佢呢一個嘅動作你有係睇嗰個即係幸福嚟，因為幸福就係我哋追尋噶嘛，我哋想要噶嘛咁咧，從佢呢一個行動裏邊嚟睇咧，即係佢係呢一個死亡咧，為佢好似係幸福或者係通往幸福嘅路下邊呢個圖咧就係喺即係啲網上揾啦，就係英國有間即係天主教聖堂啦，就係紀念佢即係親吻嗰個梯然後上去咁，即係嗰個時刻咁樣嘅。好啦，佢咁樣嘅殉道，以致所有咁多喺天主教會裏邊嘅殉道嘅人，或者唔係淨係教會裏邊嘅如果我哋將佢寬闊啲睇咧為咗良心殉道啦，為咗國家啦，為咗自己嘅理想殉道啦佢哋咧其實都係衝擊緊一般人去尋求幸福嘅嗰個價值觀嗱，一般嘅人
健康咯、快樂啦、財富啦，係咪？啊咁啊，啱啱即係過咗冇幾耐嘅呢個過年係嘛？年卅晚年初一啊冇，今年冇年卅，舊年冇年卅晚，一年29嘅嚇。咁啊年初一最多人去邊度啊？黃大仙啊嘛，係咪？黃大仙就頭炷香啊嘛嚇。咁頭炷香做咩啊？你求咩啊？求家宅啦，求健康啦，求事業啦，求愛情啦，係咪？都係求呢啲。你一般人幸福就係呢啲啊。咁但係呢啲殉道人咧，正正就係佢嘅選擇咧，就衝擊喎，即係意思就係、咦？點解呢啲人揀呢啲嘢嘅？啊，咁我哋仲揀咩啊？美食咯，係嘛？自助餐啊，好啊，好食啊嚇。頭先我哋喺呢個百味咩啊？百味國嚇，大家有冇去過百味國食過未啊？應該有啊嚇，因為教授話俾我聽，嗰度係即係浸會嘅飯堂嚟啊嘛嚇，而且都好有歷史啊嗰間美食好啊，係咪？友誼梗係好啦，朋友喎，係咪？友情喎，家庭親情喎，點解唔好咧？所有呢啲嘅嘢，但係咧喺死亡面前，即係乜都冇啦。所以殉道嘅人咧就係衝擊住呢啲嘅價值觀，係嘛？因為好多人認為咧擁有呢啲就係美滿嘅人生啦。咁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讀書，我唔知你而家係唔係啦，係咪？即係讀到大學應該唔係啦。細個讀書嗰時，阿媽成日講咩啊？讀好啲書第時咧就可以揾份好工啦，係就唔使好似你老豆咁啦我老豆係行船嘅，因為即係鄉下出嚟啊嘛咁即係冇咩技能啦，鄉下係嘛咁行船就可以揾到嘢做啦，揾到錢啦。點解？你肯離開屋企？咁可以揾到錢咯，就咁樣。咁你讀書咁讀書就追求美好嘅人生，係嘛？咁點解可以有財富啦，可以有穩定嘅收入啦？咁殉道者嘅選擇咧就衝擊人嘅價值觀呢個好明顯係嘛？好啦，咁講價值觀，價值觀其實就係啲嘢我哋俾個優次佢啦，係咪？一切嘅嘢咧，其實都有優次嘅喎。雖然頭先我講咧，我哋追求友誼啦、家庭啦、健康啦、美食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哋有唔同嘅次序喎，即係有唔同嘅優次嘅喎。唔同嘅時間都有唔同優次嘅。譬如而家我咁樣，你再叫我去食嘢，咁我嘅優次就好低嘅喎，因為我啱先食完啫嘛，係嘛？唔係喎，我請你乜乜酒店成千蚊嘅自助餐，我都食唔落啦。嗱，嗰啲係咪優次咯？係咪？或者我而家一陣間我即係講完咗講座之後，成個鐘頭我企咗喺度喎，哇，坐低好啲喎。咁健康就係我嘅優次啦，即係我就會 value 得高啲啦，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即係個價值觀呢樣嘢咧，就唔係唔係定緊嘅，即係唔係唔喐嘅有啲我哋可以為咗健康咧而食一啲唔係好中意食嘅嘢，即係乜嘢？譬如食藥啦，大家中唔中意食藥啊？係咯，冇人出聲，咁即係唔中意食啦，係咪？邊個中意食藥㗎？係嘛？咁但係喂，你食咗健康啲喎，而家流感好犀利啊，係嘛？即係搭地鐵都多咗好多人戴口罩係為咗健康咁戴咗個口罩係咪靚仔啲、靚女啲啊？雖然有啲人話係嘅，因為剩翻對眼好啲喎即係唔好睇到全部淨係睇對眼好啲咁但係其實唔係㗎嘛咁但係健康啊嘛有啲人為咗陪個屋企人咧就減少工作時間，咁即係減少可能減少收入喎可能老細話叫你加班，成日你都唔肯加班，咁你想唔想升職先？唔係我要陪屋企人喎我揾咁多錢做咩啫？係嘛？我都係想家庭啫嘛，我寧願唔翻屋企啦。呢啲就係優次啦，係咪？好簡單嘅啫，大家都明於是咧，我哋喺度不斷選擇，因為好多嘢揀。譬如你點解呢個時間坐喺呢度選擇咯？係咪？你都做咗啲選擇㗎咩使到我哋
揀呢樣而唔揀嗰樣咧，其實好似咧，我哋揀唔同嘅嘢，但係其實喺個揀選裏邊，喺個選擇後邊咧，原來係冇唔同嘅喎，好奇怪喎！我呢度話咧，其實我哋得一個原則嘅啫，揀好嘅嘢，而且係揀更好嘅嘢，更大嘅善啊，一個 good 啊，更大嘅善啊。譬如你今晚7點鐘你係坐定定啦，大部分啦嚇有啲就即係慳咗幾分鐘啦，即係7:05先嚟咁好7點鐘嚟到，哇坐定定，可能要坐個幾兩個鐘喎，哇呢2個鐘可以做咩啊？好多嘢可以做啊！可以做 paper 啦，可以睇場戲啦，可以同朋友傾偈啦，係嘛？好多嘢做。點解你坐喺度啊？我唔係好知㗎嚇，唔知你哋點解會坐喺度。不過個原則一定係你認為今晚嚟呢度好過唔嚟呢度，係咪？嗱，如果你覺得嚟呢度係仲衰過去第二度，而你嚟咗呢度，咁你係做一個唔合理嘅人啊嘛，係唔合邏輯㗎。所有嘅揀選其實得一個原則嘅啫，就係如果你認為呢樣嘢係好啲嘅，你必然揀嗰樣好啲嘅。所以咧睇起上嚟我哋好似好自由咁啊，我揀呢樣揀嗰樣。但係如果喺個原則嚟睇咧，係不自由。再講啦，譬如話喺真理同埋謊言之間，你選擇乜嘢啊？你選擇聽乜嘢啊？梗係選擇真理啦。點會有人選擇謊言嘅啫？即係講大話。你點會選擇我寧願聽大話，我寧願聽人哋呃我唔會㗎嘛。所以以為有得揀，其實冇得揀。甚至你去超級市場啦，聽朝我食咩好咧？搽麵包買呢個 jam 果醬因為花生醬咧，花生醬平啲，花生醬應該貴啲嘅應該。花生醬貴啲，但係我又中意食喎。果醬平啲，但係又好似麻麻地太甜講減肥你有好多理由係嘛？總之咧，你揀咗一樣嘢，譬如你揀咗花生醬啦，點解揀花生醬？我中意食多啲咯，呢個理由咪好啲咯。但係點解你後來你揀咗果醬？點解你揀果醬？平啲咯。咁你個標準係唔同，不過都係好啲。所以喺呢個原則底下咧係同一嘅，就係選擇善，選擇更大嘅善。擁有善咧，佢擁有好擁有個 good 就係幸福咯。咁擁有更大嘅善，好合邏輯，即係更大嘅幸福咯，係咪？於是我哋嘅人生就係不斷嘅想有更大嘅幸福，越嚟越多啲，唔會停落嚟嘅。不過咧，人生真係冇咁簡單嘅，係咪？頭先講得簡單啫，但係原來咧，你話表面嘅好表面嘅善咧，原來唔係真係一定咁好喎。你睇起上嚟好好，你揀落手咧，慢慢即係唔係喎，睇清楚啲。所以雖然每一個人都尋求幸福，但係都唔係大家都同意咧，乜嘢係幸福？咩導致真正嘅幸福？有時我哋認為好嘅嘢咧，可能對我哋唔係真正好喎。我哋咧會容易咧落入嗰啲表面嘅善表面係好嘅，滿足一時之快形式出現啦。譬如我揾呢幅畫，飲緊咩咧？飲酒係嘛？雖然有啲人話飲少少酒都係好嘅喎。但係啲醫生咧，嗰啲醫護界咧，其實少少酒都唔得㗎。其實酒就係唔好㗎啦，咁樣我唔知不過如果真係咁嘅，咁表面嘅善咯，飲少少啫，唔怕嘅。咁或者唔係飲酒啦，而家最驚係咪？而家咩？政府成日話而家啲年青人係咩啊？太空遊浸大應該冇嘅應該。但係好可惜，唔知嗱，咁呢啲咪就係表面嘅好咯，一時之快，咁長遠就唔好，影響健康係嘛？好多呢啲嘢嘅，
我哋點樣去分辨呢？嚇？而真正嘅選擇咧，唔係在於我哋認知啊，即係唔係我知唔知邊樣嘢好，邊樣嘢唔好，而係我點揀啊。所以個選擇咧，不在認知，而係在個行為裏邊啊。譬如自私貪婪係咪好咧？有冇好嘅咧？做咗自私嘅人都有啲好嘅喎。如果唔係咧，個人唔會揀嘅啊。大方好唔好啊？人哋大方就好，我大方就唔係幾好，係嘛？我要犧牲我自己啊！人哋大方咁，我係得益啊，係咪？沉溺色情好唔好啊？唉，唔係幾好啊！但係咧，實際行為上面咧，可能我哋自己喺間房度都冇人睇啫，係咪？冇人知道啫嚇，咁上網望一望有乜所謂啊？我又冇傷天害理可能嘅喎咁但係。或者佢係有家庭嘅係嘛？咁點樣重視婚姻？喺個選擇嗰度唔係喺個認知嗰度即係咁坐定定，你問下佢家庭緊要啊？抑或係即係你出去蒲下咩緊要啊？梗係家庭啦，梗係我老婆啦咁講就係咁講啫，但係有時行為未必嘅喎所以有時咧，理智知道邊啲事對我哋好，邊啲事件對我哋唔好，但係個行為本身咧，先真正顯示出選擇嘅優次。所以唔係認知唔係認知而係個行為本身。好啦，咁我哋喺中國文化裏邊都有類似嘅，係咪魚與熊掌好多人都讀過㗎啦呢個就係價值觀咯魚好食啦，熊掌有冇食過啊？大家熊貓就有啦，而家好中意睇熊貓大家去即係唔可以食得㗎嘛，熊貓嗰啲嘢即係咁唔知即係孟子咁講啦，即係熊掌好食嘅咁樣不過咧二者不可兼得就捨魚而取熊掌咁樣就係講後邊呢樣嘢嘛，生同埋義二者不可兼得咧，就捨生取義咁咧呢個係一個選擇喺呢個選擇裏邊咧，就講出我哋嘅價值觀係乜嘢？乜嘢為我咧係真正嘅幸福？好啦，人生咧係一個不斷嘅選擇嘅過程。其實你諗下，今朝都已經係啦，係嘛？今朝一開始鬧鐘響喎，起唔起身好咧？因為瞓耐少少咧，咁已經係好多一連串嘅選擇但係咧原來人咧有一個基本嘅選擇嘅喎，即係揀呢樣嘢，然後咧其他細小嘅選擇咧就係圍繞住呢樣嘢而嚟嘅咁我哋話咧叫做基本選擇就有啲英文叫 fundamental option 基本嘅選擇。咁歸根結底咧，每個人咧喺佢生命裏邊咧總有個基本嘅選擇嘅，就係乜嘢嚟㗎？就係一個人咧終生為之奮鬥嘅目標正係呢個認定嘅，為佢嚟講係一個終極嘅善最後嘅好，影響住佢其他所有嘅選擇譬如我今晚我被邀請嚟呢度同大家分享，我當然可以選擇唔嚟㗎啦。明顯啦，係咪？咁我咁多嘢做，講一講唔得閒喎，我好多嘢做喎，咁可以唔使嚟啦。咁點解我選擇嚟咧？咁同我基本選擇係有關㗎嘛，係嘛？咁我選擇咗喺一個教會裏邊做一個公開嘅服務人員。咁我諗下，今晚可能可以接觸到咧唔同嘅即係平時我成日接觸都係啲即係基督徒啦，係嘛？尤其是係天主教裏邊㗎啦咁但係今晚可能接觸到一啲其他宗派嘅基督徒，或者甚至冇信仰嘅都幾好咁成日都係喺自己教會裏邊我都未講佢哋都點晒頭㗎，個個都話信嘅係咪？佢教過嚟㗎嘛咁你講乜佢都信啦。喂，但係呢度唔係喎，你講就口水乾佢哋喺度唔知噏乜可以咁㗎嘛？都幾好喎，去接受下挑戰啦，係咪嗱？咁呢個選擇我今晚會嚟咧，咪同我個基本選擇係有關係咯。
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一樣。或者諗下，點解你揀啲科？即係如果你有得揀嘅話，或者你會話喎，嗰陣時考到呢個分數，仲有做得咩啫？咁樣係嘛？都唔頂下，我唔知啊，自己答咁唔好舉啲例啦，舉第啲例子，譬如話嗰啲人錢就係最緊要㗎啦，財富就係我基本選擇。咁於是咧，你同佢交朋友就好驚咯喎，你今日可能咧好有錢嘅，於是佢同你覺得係好朋友，但係你第二日冇錢，咁點啊？唔得閒啦，唔理你啦，係嘛？咁係受佢嘅基本選擇影響。同大家解釋咁多，其實係希望我哋問下自己：咦，我嘅基本選擇係咩？我有冇選擇到嘅咧？因為我係被安排嘅，即係我哋啲老人家啦，係咪？因為59年出世啊，即係我嗰個年代咧，即係人啊比較，我唔知係想冒犯大家，即係比較早熟啲嘅，即係嗰陣時啲人，因為被逼嘅即係10零歲可能出嚟幫屋企做嘢啦，20歲已經結婚㗎啦到咗我呢個60幾歲咧，已經做咗3代，做阿爺啊，做阿公啊咁於是咧，點解？因為佢要選擇佢要承擔啊。但係今日嘅即係現代人當然唔係即係時代唔同啦。而家嘅人咧，佢嗰個接受教育係越嚟越長即係喺我嗰個年代，哇！讀完中學都唔知幾犀利讀大學唔知天之驕子啦。但係而家咧，去大學，喂，租界都係啦。真係唔好意思，係咪咁喺呢個時代時代進步啦咁於是點咧？其中一個影響就係唔需要咁快做一啲生命嘅選擇。成個嘅好多年咧，即係或者超過20年咧，你都係多少係被安排或者係家庭啦，或者係社會啦，或者學校啦。唔係好需要做選擇，於是咧成熟咧比較慢啲。我哋知道好多嘢，但係點樣去選擇咧就唔好容易。所以希望咧，即係大家真係認真諗下。我最少你希望提高嗰個意識係咪個 awareness，即係原來生命係由選擇造成喎。如果我冇選擇，我冇承擔喎。我點樣可以對自己嘅生命即係知道我要行咩路咧？好啦，咁講下殉道聖人，今晚講殉道者。殉道者好明顯咧，就係佢哋揀選咗神揀選天主佢揀選咗咧，因為佢相信終極善咧就係天主佢自己將佢咧置於其他事物之上，甚至咧佢自己嘅生命生命本身係個善嚟㗎，係咪？本身係個好㗎你有生命，你先至可以享受美食啦，你先可以有朋友啦，有友誼啦，你先有家庭啦，係咪？等等，你開展呢啲嘅其他嘅善啊嘛但係竟然喺殉道嘅人嘅身上咧，佢認為天主先係一切，所以連我條命咧都可以冇嘅呢個緊要。天主就等於幸福為佢嚟講。咁殉道者咧相信咧，天主唔同於呢個世界任何受造嘅善。呢個世界咧，頭先我哋講美食健康家庭友誼呢啲稱為受造嘅善。即係因為天主做咗創造咗呢一切。好啦，一個例子，譬如話飲咖啡好唔好一般嚟講都係好嘅即係除咗不過有啲人深夜飲都得嘅頭先先係包完即係啱啱飲咖啡唔係深夜唔飲唔得添佢話要OK 咁當咖啡係好香啦，好好啦咁但係佢嘅快樂咧，好明顯係短暫。有啲會長啲嘅，有啲快樂即係唔好似飲杯咖啡咁樣係嘛有啲會長啲嘅，譬如話食餐飯咯哇好好味自助餐咩都有得食，但係你食完之後幾個鐘又肚餓咯喎，你要再食過咯喎
係咪？長啲㗎啦，比起飲杯咖啡但係呢個幸福就係有限。有啲再長啲嘅友誼啦，好幾年啊，係嘛？我同呢個朋友或者家庭啦，家人幾十年一齊喎，不過都係有限喎。唔單止時間有限即係家人會離世㗎嘛，有啲會早過我哋，或者我哋早過佢哋，係嘛？甚至咧，大家喺度嘅時候，都因着我哋係人咧，好多困難。唔係我唔想講啲嘢俾佢聽，但係佢唔明。譬如我哋喺學校裏邊喺讀書嘅辛苦爹哋媽咪點識大學都未讀過可能咁係咪？你同佢講教授今日乜乜乜喎，同學點對我佢都唔係好知喎。呢啲嘅有限咯。所以相對於天主呢個係殉道者佢哋嘅相信相對於天主咧，呢啲一切都係受造嘅善係有限嘅。終極嘅善咧，嚟自認識天主同埋愛慕天主。呢個咧喺信仰裏邊講，認識同埋愛慕咧係等同嘅。即係所以認識一個人咧，最深嘅認識就係愛呢個人。如果我哋唔愛一個人咧，我哋唔真正認識佢。因為愛咧使我哋進入去對方。好啦，呢個係另一個課題。而家講咧就係喺殉道者嚟講咧，佢哋認為愛天主，亦都係認識天主啦。呢個係真正嘅幸福，係永恆而無限嘅。永恆即係時間咧唔會中斷嘅永恆。無限咧即係所有嘅範圍都有嘅唔係淨係喺聖堂裏邊嘅喎唔係咧喺祈禱裏邊嘅喎而已喎當然包括埋可以喺講座當中如果意識到神喺度，天主喺度，自己都會好開心即係為殉道者呢個就係佢嗰個無限嘅意思，即係唔會受限制。而且咧，天主唔單止賜福即係唔單止有啲人都會求嘛，好似求黃大仙嗰啲求天主都有㗎，係咪？我健康，我病喎甚至你話咁樣求唔啱係嘛？但係原來咧喺主禱文或者天主經裏邊咧，其實耶穌都教我哋咩為咗你日用嘅食糧嘛，你都可以求㗎所以唔係話唔需即係唔得嘅可以嘅所以求天主俾啲幸福我哋咧係可以嘅。不過咧到最後尾係天主自己就係幸福即係唔單止佢使我哋有啲健康啲啦，或者病嘅時候或者好多困難未解決，或者佢唔知點樣顯個奇蹟幫我哋解決咗困難，當有啦但係到最後尾咧，唔係呢啲，而係佢自己所以為殉道聖人咧，就係同天主一齊，嗰個就係幸福。好啦，講到呢度咧，可能我哋要認真諗下，究竟乜嘢係幸福呢啲殉道嗰啲人就咁樣諗但係一般人唔係咁諗我諗唔明喎咁咩係幸福咧？嗱，我上網查嘅啫，其實即係唔係我自己作出嚟啦。咁上網唔知啱啱大家切磋下啦。佢話咧，幸福係咩咧？係一種心靈嘅滿足心靈好滿足、充實唔係好踏實啦。但係咧唔係一時喎，係一種咧持續嘅時間較長嘅。幾長佢冇講即係短長啲啦，係嘛？個幸福就係咁樣。亞里士多德咧就話：所有人咧都追求終極嘅目標，佢唔會成為實現其他目標嘅手段。即係幸福係乜嘢？幸福就係所有人追求嘅終極目標，即係人人其實都係揾緊幸福。雖然大家對幸福嘅定義可以唔同，不過都係揾緊幸福。好啦，但係佢唔會成為實現其他目標嘅手段。即係唔會話咧，我攞咗幸福之後咧，我就去為咗第二樣嘢。唔係，幸福本身就係最後嗰個目標，唔係一個手段嚟嘅。追求幸福嘅行為本身就係至善，而且咧係一種自足永遠嘅狀態。相反咧，喺實際生活中產生嘅快樂咧，缺乏安定性同埋永久性。呢個咧就即係同頭先我同大家分享嘅講譬如你食嘅嘢或者甚至友誼親情呢啲都係冇安定性、冇永久性。
真正嘅幸福就係終極嘅。如果講到呢度咧，大家開始會問個問題：咦，咁咪好主觀咯？原來真係咁喎！喺我自己即係去反思啦，去研究啦嚇。幸福係有抽象嘅，每個人有自己嘅定義。究竟客觀嘅生活環境啦，同埋咧一啲際遇啦，係咪真係生活幸福嘅咧？自己判斷，自己先至話得，人哋唔話得嘅。即係唔可以話你咁啊好好啦，你仲講乜嘢啫？係嘛？有啲人咁話哇！你而家讀緊大學啦，係嘛？你仲想點啊？但係你可能覺得我好唔開心喎，可以係咁噶嘛？又或者話你有咁多朋友係嘛？你屋企又唔會囉嗦你咁多係嘛？又唔使你出去咧做兼職嚇。而家好多大學生都做兼職㗎，唔做兼職就奇怪啊。不過即係譬如當佢唔使做啦咁你仲喺度埋怨咁多佢可以埋怨唔知埋怨乜嘢，不過人係咁啦，人無遠慮必有近憂啊。喺呢幾句咧就係嚟自咧都十幾年前啦，喺台灣有個幸福城市調查咁佢嗰度有啲定義嘅喺度講即係究竟幸唔幸福咧？簡單嚟講就係自己話，人哋唔可以替代你。所以咧，究竟係幸福，因為幸福感咧咁近年咧就多數講幸福感於是咧突顯出嗰個咩啊？突顯出嗰個幸福係主體嘅，係主觀嘅。當然有啲客觀嘅因素有啲我哋會衡量嘅多啲嘅即係如果有呢個幸福感，多數喺邊度嚟咧？即係邊度產生咧？咁就美國有位嘅學者叫做迪勒Dillon 咁佢講咩咧？佢話一般咧幸福感高嘅人咧，喺呢幾方面咧都係好高嘅喎對他人接受度高即係佢冇咁容易咧對其他人批判接受人哋咧嗰個寬容大啲嘅。慷慨嘅同好多人可以做朋友嘅持續咁保持社交係持續喎即係時時都有好多朋友去傾講咁樣有深度嘅，有歸屬感，認為自己被接納即係有幾有信心啦係嘛入到一間房係嘛，即使咧唔係好熟啲人，佢都比較主動咧可以打開話匣嘅。佢唔會覺得咧入到嚟啦，唔識呢個，又唔識嗰個喎。我唔知講咩好喎。人哋會唔會點即係接納我咧？嗰個人咧即係整一整個眼鏡喎，係咪對我有咩睇法咧？唔會咁認為自己係被接納，跟住咧感覺好獨立即係自己咧有能力嘅，可以處理我啲基本嘅嘢係嘛？唔單止係自己嘅生活起居，而且有諗法啦，自己有立場嘅。但係咧，唔會感覺到孤獨喎，即係同孤獨係咩？孤獨就係冇關係，即係同人冇關嘅，斷裂嘅，佢唔會嘅，佢覺得，因為佢覺得被接納嘅，嗰個歸屬感係強嘅，認為自己咧同個理想生活都幾接近㗎啦。雖然仍然有距離因為人咧就永遠係唔會話我已經去到理想達到100%嘅，冇咁樣嘅因為如果咁咧，佢可以死得㗎，係嘛？因為佢梗係有啲嘢前進㗎，有啲嘢要去生活要去向前行啦。咁但係咧好接近嘅於是睇到咧，一般嚟講呢度雖然冇講，但係我覺得係容易笑啲啦，開心啲啦，係嘛？因為佢諗住嗰個生活咧，幾乎已經達到啦，幾乎咁即係順便講少少，即係我自己啦，係嘛？譬如我就20幾歲，我入修會嘅方濟會咁做神父啦，我31歲做神父嘅，咁到咗而家超過大半生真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哋教會叫做聖召啦，係咪？即係我嘅人生就係天主叫我咁樣過嘅，咁如果過咗60幾歲。希望再過多幾年啦就夠啦咁就可以息勞歸主係咪？咁呢個
我覺得嚇，我同我嘅理想生活咧就好近啦。即係望翻轉頭，冇錯，有啲嘢我係做得唔幾好嘅嚇，有時都得罪咗一啲人啦。唉，以前唔應該咁做嘢決定嘅。不過基本上我係開心嘅，因為我覺得幾好啊幾廿年我做神父真係冇咩，即係冇咩覺得要再行多次就唔會咁做啦，我唔會咁喎。嗱咁呢個我覺得我係幸福嘅嚇。OK， 對生命咧係感到滿足容易出現咧正面嘅情緒即係積極啲嘅，唔會成日都放負㗎嚇。放負嗰啲人咧就乜都咧即係負面嘅係嘛？好太陽又話曬死人啊係嘛？陰天又話唉咁樣太陽都唔出嚟啊真係點解咁咧？真係凍冰冰咁樣好似呢幾日係嘛？乜都可以鬧一餐喎，有啲咁嘅人㗎，身邊有話。對重視嘅領域咧，將事情掌握得好即係佢重視嗰啲嘢當然唔係樣樣嘢都得嘅，係咪？冇一個人咁嘅但係佢認為緊要嗰啲嘢咧，佢係做得好嘅佢即係揮灑自如嘅。咁於是咧，嗰個呈現出嚟咧喺好多方面譬如瞓覺瞓得好啦會做下運動啦營養攝取均衡啦。尤其是瞓覺，我覺得呢個咧可以你哋自己測試下，問下自己，你瞓得好唔好譬如夜晚瞓覺嗰陣時，等幾耐你先入睡嘅咧？即係有啲半個鐘頭1個鐘頭輾轉反側都瞓唔到然後咧好快脆又會醒扎醒瞓醒嘅時候咧好似冇瞓過咁年初嘅時候，我一次講座咧，咁我走去做啲調查啦，淨係講瞓覺嘅咁原來香港人咧好多都瞓得唔好喎我唔知係數字幾多即係淺睡啦，好容易扎醒啦認為自己係睡眠質素唔好啦，係好過咁其實係好搞笑。大家諗下，瞓覺點解人會瞓到覺？瞓覺就係你唔好做嘢嘛，唔好諗嘢嘛，咁佢就會瞓㗎啦。咁如果香港人好難瞓覺，即係講乜嘢即係我哋唔放手成日都要做嘢諗嘢，我哋唔識放手。OK， 咁整體嚟講，即係較完整嘅自我接納即係一個人可以接納自己。雖然咧佢都係有啲瑕疵㗎，邊個人冇係咪？梗有啲限制啦。但係佢話係咯，我都係咁樣我都開心，我見到咁樣自己。不過我繼續努力嘅有啲嘢做得唔好，我都唔會放棄嘅。咁係咯，幸福感嘅徵兆咧就係咁樣啦。咁希望咁都幫助大家咧做少少反思下希望你有呢個幸福感多啲。OK， 咁影響幸福感嘅主要因素，將佢頭先嗰啲咧，將佢再即係扼要少少咧，就下邊嗰兩行啦關係關係歸屬構面呢個台灣啲中文嚟嘅因為我哋 download 佢嗰個報告裏邊一啲嘅字句啦家庭關係、人際關係首先呢兩樣即係幸唔幸福即係個人覺唔覺得幸福咧？原來咧同首先係屋企裏邊呢個好影響然後到朋友啦、同事啦，即係人際關係跟住咧你住嘅環境啦同埋經濟收入都有影響嘅一般嚟講咧，即係太窮嘅就比較難覺得自己幸福不過好奇怪咧，就係佢過咗某個收入之後咧，佢唔會一路按住收入越多係咪就越幸福咧？覺得個幸福感係咪越強咧？又唔係喎，原來到咗某一個嘅收入之後咧就停咗㗎啦，唔會再升嘅，反而有啲跌添啱啱2024年即係舊年有個調查即係收入3萬蚊香港香港嗰個幸福指數唔好講3萬蚊先，一般嘅幸福指數係6.06佢個調查比起疫情嘅時候2022年咧係6.1，仲跌咗
即係舊年嗰個幸福指數啊，香港仲跌咗唔知點解。另一個咧就係佢話收入去到3萬蚊，即係3萬蚊咧就相當好啦。即係如果少過咧就即係少到唔知1萬蚊以下咧，就覺得自己唔係好幸福啦，因為食啊、住啊都有問題係咪？但係佢3萬蚊之後咧，反而跌咗落嚟喎。可能咧即係解釋啦，梗係咁啊，可能個期望太高啊，於是就失望咯咁使到覺得自己咧唔幸福。好啦，講咗幸福係有啲客觀嘅條件，但係到最後尾咧都係主觀嘅選擇咁殉道聖人選擇咗啲乜嘢咧？點解呢個真福加里克神父就係加力開始嘅時候嗰啲神父，佢親吻呢個梯，又喜悅咁接受殘酷嘅死亡咧咁就必然咧翻去就係福音嘅教導啦。主耶穌講人如果為自己嘅朋友捨掉性命咧，再冇比呢個更大嘅愛情。咁喺呢個殉道聖人嘅心裏邊咧，佢就係為咗耶穌而捨命。當然你可以話喂，係咪要咁樣啊？或者有第二啲方法咧？又或者喂，當時係伊麗莎白即係皇后嗰個時代，都係聖公會，咁聖公會都係信耶穌嘅啫，係嘛？咁唔一定係天主教。呢啲我哋可以咧，即係客觀係可以去咁樣質問係嘛？但係為佢咧就唔係即係佢認為咧，當時候咧佢認為天主教係真嘅信仰你哋即係轉咗又成立咗其他嘅教會，聖公會呢啲唔得嘅所以我要為呢個作證，所以係非常主觀嘅於是咧喺呢度咧，我哋可以話即係問一個問題啦：殉道係咪某種程度係一種宗教狂熱咧？咁話咧都係㗎。咩意思咧？宗教狂熱就係對待自己啦，同埋對待我哋自己嘅嗰個羣體譬如教會不加批判嘅，或者過度嘅熱情呢個係網上俾嘅。但係因為過度咧係咩意思咧？即係其他人睇嘅過度啦咁殉道就係為咗宗教或者信仰而不為迫害或者殺戮，以致到咧犧牲性命殉道咧其實就係真係有一種嘅熱情喺裏邊咧，佢先至會選擇㗎嘛所以必然咧係唔係純粹理性可以解釋嘅。當然有個理性嘅基礎但係唔係純粹理性。殉道咧同時係一種見證呢度咧有一位聖人係初世紀嘅即係大概1世紀初啦咁咧就係叫伊南爵Ignatius 安提約基亦都喺天主教嘅教理有本書裏邊咧有2473呢一條就係用咗佢講嘅説話。話殉道咧係對信仰真理所做嘅至高見證。點解係至高咧？因為用個生命死都死咗啦，呢個最高㗎啦，即係冇比呢個更加高嘅見證。殉道者咧為咗死而復活嘅基督作見證，見證乜嘢咧？如果人因為愛耶穌基督而為佢而死咧，唔會就咁死咗嘅，會復活嘅。呢個就係個殉道嘅佢嘅相信所以佢有勇氣咧去忍受死亡。咁當時咧呢位聖人講一句咁嘅説話，佢話：請你哋讓我成為猛獸嘅食物，因為當時咧要去嗰個鬥獸場咁有啲即係野獸啦，獅子老虎唔知咩啦，咁食佢哋嘛。但係呢個聖人話咧，話要求嗰啲基督徒，因為寫信俾第啲教友嗰啲基督徒話：你哋唔好咧，即係唔好設法救我係嘛？你哋要讓我咧成為猛獸嘅食物，只有借住佢哋，我先至去到天主嗰度。因為借住佢哋咧，我會死啊嘛，佢咬死咗我，咁我去咯。即係佢睇嘅就唔係嗰種痛苦，而係痛苦之後嗰個嘅喜樂可以去到天主嗰度。因為佢係喺愛裏邊而死，而唔係咧喺嗰個即係
我哋睇就係哇，俾個獅子咬喎啊，咁身體咪流晒血啊，好痛苦啊。佢睇嘅咧就係因為愛耶穌而死，而唔係因為嗰個動物，唔係因為嗰個獅子咬我而死。好啦，另一個聖人唔係都係同一個聖人但佢另一個書信，佢寫咗一個一封信咧，就俾當時羅馬裏邊嘅基督徒佢話世界嘅快樂同埋世俗嘅權位咧，對我咧就毫無益處。對我嚟講咧，為基督而死或者呢個翻譯嘅問題即係同基督結合而死都得嘅，係勝過統治大地，即係勝過咧做一個國王啦，係嘛，統治即係為基督而死咧，勝過一切即係同基督嘅愛啦勝過一切。我所尋找嘅就係佢，因為佢咧曾經為我哋而死。我所願望咧就係佢曾經為我哋而復活。我出生嘅日期咧已經逼近，係咩意思啊？即係如果我死嗰日咧，就係我生於在天即係我死嗰日我就係出世咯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嘅幸福啊！點解佢話我尋找嘅，我願望嘅呢個咪選擇咯，係咪？我尋找，我願望就係佢，所以我同佢一齊。咁呢個就係佢嘅見證。咁咧哇，即係呢啲係好唔合理喎好狂熱咁係㗎咁但係我哋生命裏邊好多時候都咁解釋，即係都咁樣發生嘅，係咪？即係當然我哋做嘅抉擇好多時候係理性嘅，咁但係理性裏邊又唔係冇感性㗎嘛，係咪？譬如啲人話會你點解同佢拍拖啊？有咩好啊佢咁唔係純粹理性㗎嘛呢啲嘢有感性㗎嘛，係嘛？有啲即係啲老人家話咩情人眼裏出西施即係而家唔講呢句啦即係話咧你就覺得佢好靚，但係人哋唔覺得靚㗎嘛就係咁，係咪？咁唔緊要㗎，咁我覺得佢好咁就得㗎啦，係咪？又唔係叫你同佢拍拖，係我同佢拍拖啫嘛咁呢個殉道聖人就一樣咯冇錯，佢咧係會面對好殘酷嘅死亡，但係佢解釋呢個死亡嘅裏邊咧，就唔係從嗰個殘酷好血淋淋而係喺個愛裏邊。即係死亡本身咧係事實，但係點解即係點樣死嘅？點樣死咧就表面上咧係一個酷刑，但係為呢個人本身解釋咧係一個愛情。另外一位聖人因為我哋嘅題目講殉道聖人嘛，係嘛？咁佢話咧佢又係殉道啦呢個嘅波利及波利加相傳咧就係聖 John 即係若望嘅門徒若望就係耶穌嘅門徒啦所以耶穌嘅第二代嘅門徒啦我讚美你，因為你曾經認為咧喺今日呢個時候，我可以被列入殉道者嘅行列之中。信實而真理嘅天主，你堅守咗你嘅許諾，咩許諾啊？同愛你嘅人喺一齊。即使而家我受苦，但係因為我愛你咧，所以你同我喺一齊。你堅守咗你嘅許諾，為咗呢個恩寵咧，為咗呢啲一切，我讚美你，稱謝你。並且為咗天上永遠嘅大司祭，邊個係永遠大司祭？就係耶穌咯。你可愛嘅聖子耶穌基督，我光榮你。呢個係佢殉道之前咧所講。所以好喜樂，好開心，好奇怪。好啦，咁跟住咧，除咗講即係殉道嘅聖人為咗愛天主之外咧，我哋都要講愛天主嘅人咧，都愛其他人所以殉道聖人佢做呢個行為表面即係喺佢嚟講具體嘅就係為咗愛天主啦、愛耶穌啦，而接受呢個死亡、追尋呢個死亡添。但係同時咧有一個愛人嘅幅度愛其他人嘅幅度聖多馬斯一位13世紀嘅哲學家，都係神學家啦
咁咧佢話殉道係愛德嘅最大標誌，係嚟自認識天主嘅愛。因為天主嘅愛推動佢，於是佢咧就去愛其他人。天主教教理都係類似有呢個咁嘅意思嘅呢個講法。佢借住愛德，我哋為咗天主自己愛佢喺萬有之上。呢個頭先有講啦，係咪愛天主，甚至咧多過自己嘅生命？不過咧，又為咗愛天主嘅緣故咧，愛人如己啊！所以殉道聖人咧，佢唔係淨係為自己嘅，同天主嘅關係，都為咗其他人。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就想同大家睇下幾個殉道嘅聖人，佢點樣愛其他人先，係嘛？喺死裏邊點樣愛其他人？一個咧，我好中意嘅一個聖人係喺二次大戰嘅時候，呢個叫 Maximilien Kolbe 1944年，即係1945年就大戰結束啦。係咪要走啊？死咗啊？唔緊要。咁咧就翻譯為聖叫國柏啦嚇，聖國柏。1945年就大戰結束嘛，喺大戰之前1年啦。咁啊，二戰期間咧，佢係波蘭人嚟嘅，咁咧就被德軍捉咗啦，就去咗呢個奧斯維辛集中營喺波蘭裏邊嚟嘅嚇。咁咧就好出名嘅集中營，因為死好多人啦，毒氣室都係喺嗰度嚟嘅嚇。咁有一日咧就走咗幾個囚犯逃獄嚇。咁當時德軍咧就下令捉翻10個囚犯。入去一個禁閉室嗰度，活生生餓死佢哋，就要咧即係威嚇嗰啲殺一儆百就其他嗰啲咧就即係唔俾佢哋再走啊嘛，即係係嘛細，如果你再走咧就殺係嘛。咁其中有個囚犯咧，即係嗰個軍官咧就咁行嘅啫，即係叫嗰啲囚犯個企晒喺度啦，咁然後就行過咧就話你，咁就10個唔揾。咁其中有一個咧就話哇，我仲有太太，仲有仔啊，即係好。即係成個震晒啦，好驚啦，係嘛？因為要死啊嘛。咁國柏神父咧就冇被揀中嘅，但係佢聽到，於是佢主動走去前邊，就話佢想替呢一個年輕人去死。咁竟然咧個軍官咧又俾佢喎。咁10個人啦就入咗去禁閉室國柏喺嗰度咧，每日為其他9個人咧就舉行彌撒聖祭呢係天主教裏邊一個嘅禮儀啦每日直到佢嘅體力不支即係唔可以再做彌撒啦經過2個禮拜飢寒交加，但係佢仍然未死喎，其他9個死咗㗎啦咁於是咧佢騰出空間咧，嗰啲士兵咧就為佢注射呢個致命嘅毒藥咁佢當時咧係主動嘅接受呢個注射毒藥咧就過咗身。好啦，佢後來係做咗聖人嘅咁嗰位年青人咧，當然後來喺佢熱聖品嘅時候喺梵蒂岡咧，佢都有出席嘅佢帶埋自己嘅仔女啦、孫啦咁見證呢件事佢為咗咩作證咧？點解會做到聖人嘅咧？佢唔係直接為自己嘅信仰，你可以話相對於譬如我哋第一位呢個聖人嗰位神父係嘛，要上去嗰個梯嗰度絞刑佢為咗天主教你哋信聖公會唔啱嘅，天主教咁樣死，咁比較明顯啲。呢個唔係，點解做到聖人？佢對其他人有憐憫之心。憐憫嘅心為生命係咪？憐憫他人但係我哋如果有啲人話，咁如果佢死咗，咁得一條命，咁一條命換一條命，點解咁咪即係冇賺到？就唔係咁樣計即係佢係寧願我死咗咁佢咧就佢嘅仔女家庭為生命作見證，憐憫人所以愛主一定愛人，即係唔可能咧，淨係愛天主就停咗喺嗰度。好啦，又分享另一個都呢個再近期啲嘅，1995年印度一位修女
華達麗修女啦，而家係真服嘅人啦。咁佢咧喺印度一個嘅教區服務啦 Indore 啦，咁佢本來咧即係喺聖堂裏邊教下道理啦，可能啲小朋友啊、青年人咁啦，但係佢其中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對社會嘅正義問題咧直言不諱嘅，維護弱小，咁咧就導致佢最後尾咧係俾即係好多人反對佢嘅，即係唔可以幫嗰啲窮人，咁但係嗰啲人咧後來就殺咗佢，咁係非常之都幾殘酷嘅嚇。咁佢點樣死嘅咧？1995年2月嚇，當時咧佢同另外幾個修女一齊坐一架公共嘅巴士啦，就去個山區度服務嘅。咁但係人哋已經 hold 住佢，即係等住佢嚇。其實就係一早就唔妥㗎啦，已經講出咧，即係要殺死佢。咁啊車上就有人咧持刀殺佢，即係其實你可以上網揾翻嗰個成件事嘅。佢先咧就話咧架車唔喐得啊，即係去到中途嘅時候就落車咁樣咁但係咧好多人就攞車咧，有幾個人冇落車，咁修女咧就佢唔俾佢落車，於是就剩翻佢喺度，同埋咧有幾個殺佢嘅人啦，就拎住刀咁樣啦。開頭唔知咩事，但係佢哋走埋去咧就係要殺佢，即係特登就即係謀殺嘅直情係。咁到即係後來驗屍睇到佢40幾處重傷，除咗有瘀傷之外，咁佢喺臨死嘅時候咧一路講咧耶穌。好啦，咁係咪為咗天主而被殺嘅咧？為人為維護人嘅尊嚴啦，為一啲被邊緣啦，被人哋漠視嘅人啦，所以愛天主咧唔係淨係咧即係咁話多啲去祈禱啦，係咪啊？去參加禮儀啦，唔係淨係咁要影響我哋嘅生活，影響我哋嘅生命，而係同其他人，因為喺呢個信仰裏邊咧，話俾你聽，每一個人都係天主嘅仔女，所以我哋愛天主嘅話，冇可能唔愛其他人嘅。於是咧，殉道嘅人咧，如果是去到天主嗰度係幸福嘅話咧，你都同時應該愛其他人係幸福。教宗方濟各啦喺舊年講嘅説話，佢話好多時候咧，基督信仰被迫害，係因為佢對天主嘅信仰咧激勵佢，因為咧即係基督徒嘅信仰被迫害，因為呢一份嘅信仰咧激勵基督徒咧去捍衛正義、真理、和平同埋人嘅尊嚴，所以唔單止咧就係追尋幸福，而且係整體嘅幸福，即係唔係淨係個人嘅幸福。而且係成個群體嘅幸福，因為人類嘅社會咧係要有呢啲嘅價值喺殉道嘅聖人裏邊，佢嘅選擇裏邊啦即係正義、真理、和平係人嘅尊嚴，呢啲先至係得到人嘅整體幸福，而唔係個人而唔係我食7餐飯好啲啦，或者我同屋企人安安定定就得啦。冇錯，呢個喺個人嘅範圍裏邊咧，可以係一種幸福。但係如果淨係得家庭咧係唔得嘅，人類係互相影響㗎嘛，所以最後尾頭先分享嗰幾位聖人咧，佢哋唔單止係為自己嘅信仰，好似個人嘅同天主嘅關係，而係維護整個群體裏邊對生命啦嘅肯定啦，對貧窮人嘅關愛啦，好應該差唔多啦，最後尾。呢個都係我好中意嘅一位殉道聖人Thomas More 湯馬斯摩爾佢都係咧又係宗教改革嘅時候其實佢係亨利8世嘅Prime Minister 嘅首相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咁咧就但係佢咧始終唔肯即係順從國王因為國王咧要罷咗佢嘅第一個妻子即係離婚真係因為佢冇仔女嘛冇即係生唔到佢話佢，於是佢娶過第二個咁就唔啱㗎嘛咁 Thomas More 咧就唔得喎咁樣咁我離開教會我自己創個教會Thomas More 就話唔得我唔會順從你嘅
咁即使其他人咧都順從晒㗎嚇，佢都唔制，最後尾就處決佢啊嚇。處決佢之前咧，囚禁咗佢成1年啊2年啊喺呢個倫敦塔嗰度。最後尾咧亦都係即係絞刑㗎嚇。咁佢要上去嗰個即係一個絞刑台啦。上去之前咧，佢講咗一句説話，佢話咧佢自己形容自己係咩人咧？佢話 The King's good servant, but God's first。我係國王嘅好僕人，我服侍國王，服侍呢個國家，但係天主為首。咁呢個天主為首咧，其實係嚟自佢嘅選擇啦，佢嘅良心啦嚇。所以佢強調咧，天主高於一切，就係真福嘅所在。好，咁我同大家分享咧就差唔多啦。如果要總結嘅話咧，其實就係殉道聖人點解覺得自己幸福咧？佢自己覺得就係幸福就係幸福咯，呢個係佢嘅選擇。而事實上咧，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咁樣選擇。不過我哋唔殉道啫嘛，或者唔係好似佢咁殉道啫嘛。我哋有第二啲殉道嘅，譬如有啲人中意飲酒啦，係嘛？飲酒飲到肝癌啊！咁為酒而殉道咯，係咪？你即係唔係呢啲係嗰啲㗎啦？或者有啲人係學問啦，學問都係可以追求㗎，即係追求知識係嘛？於是咧日讀夜讀即係唔厭倦嘅或者個精力就喺晒度嘅老婆仔女話或者你同我哋去下街啦係嘛？傾下偈啦，唔得，我要去做啲我睇書我要寫書我寫 paper 咁最後尾可能殉道喎，即係妻離子散唔知咁所以你話殉道聖人係咪好奇怪啦？佢選擇嘅係奇怪，不過嗰個原則其實大家都差唔多。好啊，咁我喺呢度咧就停一停。我唔知有冇過咗1個鐘咁上下啦。同大家交流下啦，希望有啲時間好。好，多謝主教嘅分享。而家咧係8點13分我哋咧就呢個活動咧大概係仲有45分鐘到完嘅，所以我哋係45分鐘同主教傾偈啦、交流啦、問問題啦。我咧就傳microphone好啦，咁我哋有位助手咧幫我傳一個無線咪俾大家嘅。咁而家喺個 Q&A 時間，有冇在座嘅同學老師來賓想問第一個問題咧？問題可以問，不過咧答唔答到我唔知㗎嚇，不過大家傾下偈咁嘅啫。係有冇咧？你舉手，我哋傳個咪俾佢。多謝主教嘅分享，提啲結尾嗰度。咁咧我想問咧，有時殉道聖人咧，佢都有屋企人㗎嘛。咁好多時見好多即係信徒啦，咁亦都唔係信徒嘅，可能係全職去侍奉。咁嗰啲父母當咗佢好似即係出家嗰啲殉道咁嘅格局啦。我想問係當然我相信個殉道聖人係即係神帶領住去用呢種方式表達，咁但係佢啲屋企人可能係接受唔到，咁又好憂傷，咁其實我哋點睇呢啲情況？你講嘅係會發生㗎，所以人同人係有關係啦，互相影響咯，咁唔好講到殉道聖人啦，譬如我就去咗做神父，嚟咗屋企，咁其實我爸我媽我第先我諗住抱孫嘅喎，係嘛？我諗住你揾多啲錢等我哋享下福嘅，而家乜都冇，係嘛？你走咗去做呢啲，咁影響埋我，咁係有嘅，即係我爸爸媽媽都係好難接受嘅，開始嘅時候係嘛？咁所以點睇係咯，我就話人係互相影響㗎嘛，緊扣㗎嘛，係嘛？其實我哋每個人都係一樣啫嘛，即係殉道聖人當然比較即係extreme 啲係嘛，即係話極端啲嚇。咁但係其實我哋都係我哋嘅選擇又影響其他人，唔係淨係我自己㗎嘛。
所以有時候我哋話：嘿，我揀呢條路啫嘛，關你咩事啫？啊，爹哋唔好理我，媽咪唔好理我。啊，咁其實唔得嘅，其實係會影響佢哋。啊，所以一般當然，如果大家可以傾下啦，係嘛？咁樣點啊？即係啊，咁啊會容易啲嘅。啊，咁所以就算而家，譬如我自己，我喺修院，即係而家我嘅工作，即係過去即係好長時間，我都係修院栽培年青人咧，即係做神父嘅一個職務啦嚇。咁我哋都會鼓勵佢哋，咁唔係鼓勵添啊，要求佢哋咧，即係入修院之前咧，其實要同屋企人傾嘅。因為唔好即係好似個仔死咗啊，入咗修院啊，冇咗個仔啊，即係唔係咁啊嘛，即係大家傾，讓佢明白係咩事。如果可以嘅話，都嚟一嚟修院睇下啊，同我哋傾下偈啊，係嘛？等下我哋都唔係怪物嚟嘅，係嘛？修院都唔係啲圍牆啊，話黑蒙蒙啊，裏邊個個唔知做乜啊咁，咁咪會好容易啲咯。咁但係到最後尾都係會影響嘅。所以尤其如果係殉道更加先啦，即係回應你，即係直接回應你嗰個問題。殉道嘅人咧係真係使到屋企人咧唔係咁容易接受嘅，可以。不過亦都有啲情況咧，就係如果佢屋企人係能夠同佢心連心嘅，明白到自己嘅家人啊，佢會做呢條路咧，其實係佢一生所追求嘅幸福咧。其實佢會開心嘅喎，佢通到嘅喎。又可以話係譬如啱啱呢個最後呢一幅Thomas More 啊，佢個女咧係一個修女嚟嘅，咁佢有信寫俾佢女，即係解釋係咩事啊，所以佢個女後來即係接受咁所以亦都有人係唔會因為自己屋企人即係殉道又好難過，又可以唔係嘅，唔知答唔答到呢個問題？好，多謝主教分享啊！呢個問題其實都繼續講落去嘅，我相信未完嘅，可以引發更多問題嘅。咁我哋歡迎第二個問題，有冇其他嗰邊有一位同學或者係老師唔知係老師講下。唔好意思，我個問題比較複雜嘅我唔係浸大學生，亦都唔係教徒嚟嘅，但係因為朋友私下口耳相傳就係教會會即係私下會傳閱一本鄧以明主教傳記，跟住我就去咗塔冷通揾到鄧生嘅傳記。我係因為我唔係天主教徒，我睇完鄧主教嘅傳記係好震撼，好震撼。好震撼！我跟住我入職上網查鄧主教資料，咁我話居然冇封聖，咁我明白，即係我明白教會即係梵蒂岡係對於封聖係有個標準嘅，咁好遺憾鄧主教唔符合嗰個標準，但係我就會覺得好遺憾，即係我知道應該聖國派若望保祿二世在位嗰時候係封國伯做熱聖啊嘛，但係即係我好老實講，即係就算聖國伯同鄧主教喺天堂相會，即係鄧主教嗰個犧牲係即係唔係一般，即係要喺一個某個場合死咗先至會犧牲嘛，係。所以係嚴喎，係咁所以我就會好奇怪，其實希望香港教區或者梵蒂岡係願唔願意為鄧主教再做多一啲表示？有冇能力係可以再做多啲嘢咧？係唔該晒呢個問題好似同今日個講題幸福嘅關係唔係好大，但係呢句個請願嚟嘅係咪？即係希望咧係。主教咧轉達呢個請願咧，俾教區知道。首先嗰本書咧就唔係淨係天主教徒私下傳遞嘅，即係其實可以買嘅呢本書，唔係咩秘密嚟嘅，可以買嘅，叫做咩？我唔記得咗，我好多年前睇過。天意莫測係嘛？天意莫測係我有一次講座都講過，就喺塔冷通幾年前。咁咧就冇錯，佢的而且確係
即係有好多嘅犧牲啦但係咧同嗰個烈唔烈性品咧冇成正比嘅嚇，即係教會咧就唔係將所有嘅殉道嘅人或者所有嘅好有德行嘅人都去列為聖人，或者唔係咁樣嘅而係好多嘅好多因緣際會啊，先至會有一啲人係即係做聖人其中咧就係有冇一種嘅示範嘅作用佢能唔能夠俾人睇到嗰種價值係好明顯地為嗰個時代有意義嘅即係亦都可能咧，因為譬如鄧總主教咁冇人提出嚟啦，你要有人提出嚟，即係教廷因為好多人啊嘛，你唔會成日走，即係所有嘢都去走去列聖品，因為好唔得閒啊，係咪所以並不表示我哋話咧佢係我哋睇過嚟佢唔合標準咧，其實冇啊，即係冇話到佢唔合標準嘅不過咧，只不過冇做啫點解冇做咧？咁唔知㗎，因為冇人提出嚟咁好多即係好多因素係冇話到，即係呢個唔知道答唔到你問題啊！因為而家未豐盛，唔等於將來唔會豐盛。亦都可以咁講，係啊。即係睇好多嘅因緣際遇嘅組合，咁可能一組合到咧，將來就會提出呢個咁呢個訴求我哋呢個問題停喺度先，我哋問第三個問題，係呢邊呢位有位女士主教你好，我唔係浸大學生嚟嘅，但係我係一個天主教徒嚟嘅。我想問一問咧，即係你喺個頭先嘅演講都講到，即係話即係聖人佢哋之所以殉道咧，佢哋即係自己選擇啦，即係佢哋自己認為幸福嘅事啦。咁但係我哋平凡人可能就未必咁覺得啦。咁我想問下，即係如果你會俾即係一般年青人即係嘅一個advice，就係我哋點樣先至知道我哋嘅選擇係真正係為我哋嘅幸福，而唔係一時之間嘅即係一時之快咧？係多謝主教。咁睇下呢個年青人睇下佢揀選嘅嘢係咪可以有啲客觀嘅嘢？譬如如果係即係我即刻諗到係一個基督徒咁啦，係嘛？如果一個基督徒嘅，咁佢有聖經嘅教導啦，有教會嘅兄弟姊妹大家分享啦，咁嗰度可以容易啲睇到我嘅選擇係咪會帶嚟幸福咧？即係容易啲喺個溝通，即係喺同其他人嘅交談裏邊啦。喺教會聖經嘅教導裏邊啦，咁嗰啲容易啲可以揾到即係有啲嘅參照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可能會揾下一啲有公信力嘅人物譬如一啲偉大嘅哲學家咁嗰啲即係睇下會唔會係佢哋啲講法咧，教導係使自己覺得都信服嘅咁樣係喎，即係呢啲係真係係帶嚟係幸福嘅咁樣即係我諗你有一啲地方參照嘛咁其實我哋成個嘅教育制度都係即係幫人去明白從上一代即係嗰個成個知識嘅寶庫裏邊有啲咩嘢去幫我哋可以做一個好嘅人咧呢個好嘅人自己開心快樂啦，對社會又有貢獻啦即係唔單止使我有幸福，亦都使到我所處嘅呢個社會係一個幸福嘅社會。其實我哋教育都係想做呢樣嘢啊嘛咁我哋咪揾好多嘅不同嘅思想去幫我哋去成熟咯我諗即係宗哲系都係教呢啲啦，係嘛咁而信仰裏邊就可能更即係有多一啲其他嘢，就係信仰啦、聖經啦、教會嘅教導啦、團體啦咁要去揾翻呢啲嘢所以再引申落嚟，再多啲就係我哋有靈修啦，即係同主嘅關係啦，同兄弟姊妹嘅關係啦。
知答唔答到啊？或者我補充兩句啦嚇。我諗即係有啲嘅步驟嘅嗱，例如首先就係天主教有一個系統啦，系統裏邊有好多唔同價值喺度啦。而嗰啲價值咧，咁我諗好多神師佢哋係會教導，同埋呢啲價值咧可能同一啲比較俗世嘅價值有分別嘅，係嘛？咁我諗呢啲咁樣就係一個參照啦。另外一個好重要咧，我覺得就係反思 reflection。咁咧，我諗天主教上有好大空間咧，係容許每個信徒不斷去反思嘅。神師教導完之後咧，你自己可以進一步反思，用時間去諗清楚，咁咪唔會一時之快咯。唔係好快脆做個決定咁樣，冇經過長時間嘅反思咁樣。如果你經過反思又參考個神師嘅教導咧，咁應該就唔會咁容易一個衝動決定。我相信呢個補充可以㗎。同埋就算係即係你所謂做錯一個決定咧，即係唔係咁緊要嘅，因為我哋未斷氣㗎嘛，係嘛？我仲可以做下一個決定㗎嘛，即係我可以悔改嘅，我可以重新再嚟過，咁所以有時做錯下都即係唔係故意啦，當然係嘛，但係最緊係反思咯，我同意。最緊要未申訴仲可以再做決定嚇。好，我哋。好喎，而家好熱咁啊嘅氣氛啊！我哋問第4個問題啦。係有兩隻手啊嚇，好似阿 John 舉得早少少嘅，咁阿 John 先嚇。唔該，我順住個問題嘅，即係因為頭先主教你話幸福感就係主觀，但係其實教會係相信有客觀嘅幸福。即係亦都好似陳教授講嘅，教會嘅體系裏面佢嘅價值觀係有起碼教會相信係客觀嘅東西。如果事實上就係呢啲客觀嘅幸福，對其他人嚟講可能係唔幸福。即係有其他哲學家可能係反對呢個諗法，其他唔信天主教嘅所追尋嘅幸福係可以係一種幸福，而因為係一個人類嘅社會咧係好衝突嘅。即係有時衝突嘅起源就係因為大家追尋幸福唔同。咁教會係可以點？即係你冇辦法唔傳教嘅，即係你係想將你嘅幸福係，所以頭先主教你強調咗主觀判斷嗰度咯，但係其實即係教會係會想將佢個幸福觀，唔好話 impose 啦，起碼係傳俾其他人。咁變咗其實亦都要面對一個問題，就係大家對幸福嘅理解唔同。咁我要點回應咧？咁即係不如討論嚟嘅啫。係啊，我諗大家討論啦、分享啦。當然你講得啱嘅，即係教會本身即係我哋梗係認為咩先係幸福啦。正如頭先我有一張 PowerPoint講，天主自己就係幸福啦，係咪？呢個係教會裏邊好主觀地覺得係客觀嘅幸福咁其實都係主觀嘅，係咪？即係其他人覺得喂，你哋話教會話啫咁樣我哋會要傳福音但係呢個傳福音咧就係、我好同意你所講，唔係 impose 即係其實我哋都唔係想要影響人哋嘅即係你嘅判斷啦。即係我諗更加講嘅係我哋願意分享願意我哋自己活出嚟，我要係咁樣先咁。當然，當我咁樣選擇嘅時候咧，我會衝擊其他人嘅，就好似嗰啲殉道聖人咁樣。當佢哋咁樣選擇咧，自然第二啲人會諗下，哇，點解有個人咁嘅？即係會咁樣死喎咁。但係唔單止咁嘅，其實所有嘅即係，譬如你禮拜日朝頭早，喂，點解唔瞓晏啲啊？點解返聖堂走去彌撒走去崇拜冇嘢好做咩？瞓晏啲都好啲啦。嗱，呢個你都衝擊緊㗎嘛咁。呢度咪都可某一種程度都係傳緊福音嘅，話緊俾人聽，返聖堂係緊要過瞓多1個鐘嘅，唔知誒大家討論下呢種選擇都有客觀性嘅都係一個客觀嘅思維嚟嘅後邊一位舉手嘅女士係主教你好，咁我想問第一條問題就係、你覺得追求幸福呢樣嘢係咪有一個道德嘅面向？點解我咁樣問咧？就係、其實我自己都係個教徒嚟嘅，咁但係你剛才舉咗好多唔同聖人同埋唔同人嘅例子啦。其實佢哋全部嘅人咧都係其實都係追求即係為宗教犧牲啦。第二就係、其實佢哋為宗教犧牲嘅同時，都係追求一種 greater good 嘅。咁即係如果喺一個
我嘗試企喺一個唔係基督教，即係唔係一個 Christian 嘅角度去睇，就係、會唔會其實可能呢啲聖人或者呢啲喺唔同喺其他人眼中有咁強烈嘅宗教狂熱嘅人啦，其實會唔會係咁啱得咁巧，佢哋追求嗰種 happiness 係咁啱有 greater good，其實佢哋最後可能都係追求一啲自己嘅快樂。咁呢個道德嘅面向，你覺得係即係其實係應該擺喺邊咧？如果一個殉道嘅人，即係佢追求幸福嘅方法就係殉道，而其他人追求幸福嘅方法就係可能就係即係好似即係香港人嘅一種生活咁樣，就係可能買樓、結婚等等。咁個分別喺邊咧？我試下試下 frame 你嘅問題，然後再俾主教講。你好似問緊啲問題咧係，如果有啲人咧，佢個行為追求緊 greater good，但係佢背後嘅 motivated by 個 self-interest， 咁點睇咧？即係到底係一個客觀嘅追求定一個好自我自利嘅追求，係咪啊？你問緊呢個問題 ，OK， 主教。人都係有啲自私嘅，應該。不過呢個自私如果唔傷害到其他人，係咪都可以咧？係咪應該得咧？即係我諗緊呢一樣嘢係嘛？如果我哋嘅自私傷害咗人哋，咁就有問題。咁呢一個殉道嘅聖人，佢追求佢認為嘅更好嘅善greater good， 但係佢唔係傷害其他人。咁如果從呢個角度嚟睇，都應該算係合乎道德喎。雖然佢係自私係嘛，我哋話佢自私，但係佢唔係傷害人哋啊嘛。咁正如我中意睇書，我而家坐喺度睇呢本書，因為睇咗書之後，我會得到呢個知識，我係咪自私嘅咧？都係自私係嘛？為咗自己好處啊嘛。但係我冇傷害到其他人，咁就冇問題啦。但係如果我而家已經夜晚2點啦，我開晒燈，因為我要睇書於是咧我屋企其他人瞓唔到覺嘅，唔可以瞓覺，因為着晒燈啊嘛，係咪？但係我要睇書咁呢個自私就唔合乎道德。我唔知呢個係咪一個好嘅例子咧？請個教授可以。佢背後咧有一個問題咧，仲係道德嘅問題，即係似乎你仲問緊問題。如果有啲人佢行為上邊係追求 greater good，但係 motivated by self-interest， 佢係咪唔值得有一個咁高嘅道德嘅稱許？係咪啊？點頭我嘅理解你問題係啱嘅即係雖然咧佢唔傷害其他人，佢都係達至到一個 greater good， 但係佢嘅動機咧係唔係咁高尚嘅？咁我哋應該點樣去理解呢種行為咧？我諗背後問緊呢樣嘢係咪啊？唔係咁高尚，佢唔高尚喺邊度咧？即係因為每個人做嘅嘢都係為自己嘅好啊嘛。但係佢呢個好咧係負面嚟講，佢唔傷害其他人；正面嚟講咧，係使到佢更加去表達出佢認為嘅價值，係嘛？佢對神嘅愛啦，對他人嘅愛啦，咁雖然係自私嘅，即係佢認為呢樣嘢就係好啊嘛，所以都可以話佢係自私嘅，因為佢去付出，佢尋求嘅係佢認為嘅好，但係呢個佢認為嘅好咧係豐富咗其他人嘅生命。
係彰顯咗天主嘅愛，咁係咪唔道德嘅咧？我唔知道。呢個問題其實係好 open 嘅，大家都可以討論嘅，係咪啊？阿 Bowen 有問題係 thank you。我覺得頭先問題非常之好，因為其實係一個唔係，我覺得要分清楚兩樣嘢先。首先就係 self-interest， 即係自私自利；一樣就係 self-centre， 即係 self-centre 嘅意思就係嗰個價值係一啲我追求嘅嘢。即係嗱 self-centre 同 self-interest 唔同喎，因為 self-interest 可以係我追求名利我想有好嘢食，我想有安逸嘅生活咁樣。咁我個人嘅享受 personal satisfaction 咁就係自私，即係 self-interest 啦。另一方面就係 self-centre， 就係我追求一啲我選擇嘅價值。咁但係呢個價值又未必係 self-interest 嘅喎，即係呢個價值可以係可能係我朋友友情，可能係國家，即係可能係為國捐軀咁樣，又可能係為信仰。咁self-centre 係一定走唔得嘅，因為我哋一定係追求我哋嘅價值。即係你唔會無端端係人哋嘅價值㗎嘛，咁好慘嘅，特別如果你為人哋嘅價值犧牲咯，對唔對啊？咁你一定係 self-centre， 但係 self-centre 又唔代表 self-interest 喎，因為你可能你追求嘅價值其實係唔關你啲個人享受事嘅喎，你可能冇晒個人享受，反而係所以自私同埋你追求你嘅價值嘅應該係可以兩樣唔同嘅嘢嚟嘅，係啦。我諗豐富我哋嘅考慮啦，我哋諗法。其實我哋呢一點可以停咗呢度先嘅，我哋醖釀一下，發酵一下，我哋可以進行落下一個問題嘅。好似頭先佢第一個問題係咪仲有第二個問題？後邊嗰位冇啦，我哋豐富啲咧，我哋從四方八面嘅問題，唔使停一個問題停喺度太耐嘅嚇。有冇隻手可以舉嘅咧？呢邊係。呢位男同學係嘛？我唔問啲咁主教你好，我唔問啲咁 general 嘅問題，我問啲 individualistic 少少嘅事，就係假如我哋面對一個咁嘅選擇，就係有人要你必須去呢個喺中國好常見咧，就話有個極端嘅伊斯蘭分子可以阻止住你係咪承認呢個耶穌基督啊咁樣？咁然後我就我承認我係呢個基督徒嘅，咁然後我就俾人啪一聲咁我死咗啦。咁我而家聽就係即係我係相信呢個宗教，我想要即係 live to promote 呢一個 ideology 咁樣。咁我就嗰個 moment 我就唔係啊，我唔係㗎咁樣。即係我可唔可以做一個咁樣嘅選擇咧？道德上係啦，我就喺嗰個 moment 我 compromise 咗，即係我 deny 咗 Jesus。即係第二個選擇係你係個基督徒，但係喺嗰個場合之下咧，我否認我呢個身份係基督徒。為咗 promote 一個 ideology， 我唔明呢個點係啲人。And then 即係你 out of 呢個 situation 其實你就可以繼續去做missionary 嗰種。即係將來可以做一條病啦，有條病可以做多啲嘢咯，係咪？OK。咁但係即係否認過咁啊，人哋會知㗎喎。遲早人哋會話：喂，你宣傳嗰啲嘢。都你自己都冇做到嘅，會唔會怕呢個咧？咁變咗唔係一個即係內外一致嘅人啦。因為嗰個信仰就係話我所相信嘅神係至高無上啊嘛。咁但係我又曾經咧就為咗自己可以做多啲嘢或者為咗自己條命，於是我就否認佢啦，或者否認我自己嘅身份啦。咁而家我又再去講話，神咧至高無上啊，天主咧就一定要信嘅，咁好似我嘅説話嗰個說服力感染力咪打晒折扣咯，會唔會啊？即係表面上好似我做多啲嘢，係我可以我冇死到啊嘛，咁啊做多啲嘢咯，但係我做嗰啲嘢有冇說服力咧 ？OK，我哋係咪有跟進問題？有跟進問題 ，OK 好。做咗少少咯，即係可能蘇聯嗰陣有好多政治犯，咁喺臨死之前咧就即係好明顯就受盡各種各樣嘅折磨啦。and then 就臨處決之前咧，佢就即係我係流晒眼淚咁樣，對唔住啊，我中意我愛國啊，即係我會我反省我之前講過嘅所有嘢咁樣，即係佢就 self-renounce 所有嘢。但我哋都會相信佢之前講嗰啲嘢係真嘅，即係我哋唔會因為佢
嗰啲即係被逼嘅情況之下所講嗰啲，認為呢個就代表咗佢嘅立場。唔係你呢個例子咧就講之前啊嘛，即係佢而家受到迫害，於是佢就妥協啦。我哋唔會懷疑佢之前咧係假嘅，咁我 OK 嘅，我接受。但係你之前講個例子咧就係話，如果我否認咗我嘅基督徒身份，咁我就生存啦。咁之後我去再做其他嘢啦，咁我就即係提出嘅問題就係懷疑，咁你再做其他嘢嘅時候，有幾大嘅即係說服力咧？呢個以後唔係之前。所以如果面對一個死亡嘅威脅，咁我就如果我講其他嘢，咁我就係拒絕緊一個基督信仰。咁但係如果我係被折磨咁樣，咁我呢個情況之下，我就可以即係可以講一啲違心嘅嘢咁樣。呢個可以唔可以咧？咁梗係可以㗎啦，即係咁你自己要自己負責任咯，係咪？咁正如好多人都有咁做㗎啦，但係喺嗰個信仰嚟講就係即係唔啱㗎啦，即係唔應該㗎嘛。但係你應該堅持自己嘅信仰啊嘛。咁但係哇，我受咗咁大嘅痛苦，唔通我都要咁咩？我真係唔想受呢啲痛苦啊！咁我可唔可以話我否認個信仰啊？咁呢個你自己決定啦，係咪啊？到最後尾係條命係你㗎嘛，冇人即係教會唔會要求一個人咧，即係一定要殉道㗎，唔可以否認㗎，唔係咁樣㗎嘛。你即係用你最大嘅力量，你去做咗啦。咁我哋點知你做到幾多啫？係嘛？唔係個個都要去死先至即係得㗎嘛。你做到你盡咗你嘅力量，咁但係咁你伯多祿都即係 Peter 係嘛都否認過耶穌啦。咁但係佢要悔改啊嘛。咁喺教會歷史裏邊係有人好似頭先你講呢啲例子嘅，即係迫害嘅時候，咁佢哋咧就係冇殉道啦，compromise 咗啦，咁到後來冇迫害啦，咁然後佢哋話我哋想翻教會喎，咁得唔得啊？咁當時有好大討論嘅，有啲就話唔得，呢啲人咧就係背教嘅，我哋唔可以再接受佢哋，有啲人咧就話係可以嘅，因為天主係慈悲㗎嘛，可以再接納佢哋翻嚟，咁係後來咧即係正式教會係接納佢哋嘅，咁樣即係喺歷史上咁樣發生。我做呢啲補充咧，我覺得你講嗰兩個例子係唔同嘅例子嚟嘅，嗰個情況係唔同。第一個例子咧就係有個人喺危機裏邊咧，佢否認自己嘅身份，係為咗以後更好地去傳教，係嘛？即係我哋用香港人説話咧，做一個醒目仔。喺危機嘅時候咧，我就暫時妥協先。個動機係為咗以後我可以更好地去傳教。第二個例子咧就係有人咧受極大嘅痛苦，佢咧好辛苦痛苦，於是咧佢放棄咗信仰啦。但係咧佢係因為好痛苦而放信仰，唔係因為做醒目仔而放棄信仰。放棄信仰之後咧，佢又保存翻條命之後咧，佢係好後悔啦。咁咧佢可以懺悔。係完全唔同嘅動機嚟嘅，係嘛？你講緊兩個例子，咁我諗主教啱啱就講咗啦。第二個例子，教會會接納翻佢嘅，因為佢真係好痛苦，喺極度痛苦之下咧，佢軟弱，佢放棄。但係第一個例子咧，嗰個人咧係以後冇 credibility 㗎啦，佢講嘅嘢冇人信㗎啦，咁樣。咁我諗主教就係指出呢兩個例子嘅唔同嘅地方。好，我哋而家其實好熱個氣氛嚇，係咪仲有舉手問到佢嘅繼續？係呢邊係。I want to speak English or 普通話。可以啊。普通話。对，謝謝主教的分享。中間我有一段是困了，稍微有點但是呢，這個問題確實是一個非常大的問題。如果我們每一個人的選擇的 good 或者那個好都是不一樣的話，當然雖然原則是一樣的，是吧？選擇的更好或者，但是呢，如果只是這樣的話，可能我們就會陷入一種 relativism，就是每個人的好不一樣，所以呢，我們又要回到，可能是因為我們有同一的人性 ，as a human being。We have the same nature。如果回到
这个人性来说呢，当然，主教特别提到了，就是我们很多时候为自己考量的时候，或者做自己的选择的时候，这并不是自私的一个表现，反而是我们满足一个人性，我们要 fulfill our nature， 我们要怎么说，实现我们的人性。当然，这个又有了一个问题，所以我的考量是想问主教一个问题是，是不是我们确实每个人都在选择一个幸福的生活，努力的实现我们的这个人性，但是到最后呢，好像无论我们多么努力，我们都会认为有一些欠缺。这就是是不是一个 the virtual humility is fundamentally kind of required of each one of us to admit some lack in the end。这是每个人的，这是一个问题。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关于这个殉道的人，他们之所以做出这样的一个选择，就是在我们不知道到底最后呢。When we admit we lack happiness, but where lies happiness? By embracing God, whom we don't know clearly, it's still something unknown, but we still embrace it. So that's why we say God is happiness, is not the grantor of something I consider good. In the end, because whatever I consider good, in the end does not satisfy me. 这样吧，因为你讲很长的句子啊，等一下，我们大概明白你在说什么，但是你可不可以再重复一句简短的问一个问题，我们就主教就回答你现在要问的问题，好吗？好，so in one sentence, so do every human being need to admit in the end that there is some lack, and therefore the embrace of martyrdom is an act of courage in the realm of faith that God is fundamentally something unknown, but is a trust, right? It's a jump into Him. 咁你最後問嘅咧，其實都有幾個問題喎，裏面我嘗試下分享下啦嚇。咁你話我哋係咪成日都有啲嘢欠缺咧？喺追求幸福裏邊的而且確係有呢個咁樣，即係因為幸福即係如果喺我哋信仰裏面講係嘛？幸福係天主嘅話咧，咁我哋點樣可以完全擁有天主咧？係冇可能噶嘛，因為天主無限噶嘛，咁我哋有限嘅人，我點樣可以擁有完全擁有佢咧？呢個不可能，所以永遠有欠缺喺有啲靈修學家講啦即係甚至我哋喺將來去到離開呢個世界當然呢個喺信仰裏面講啦去到所謂見到天主啦同佢一齊咧，仍然有欠缺。點解咧？因為我哋仍然要去追求佢佢係不斷嘅無限嘅不斷嘅無限嘅邀請我哋咧去追尋佢所以呢個欠缺咧本身係好嘅喎因為欠缺使我哋尋求啊嘛欠缺使我哋去 desire， 咁你咪其實嗰個不斷嘅尋求咧就係嗰種嘅愛咯唔知答唔答到第一部分嘅問題即係有欠缺嘅呢個欠缺咧，但係我不斷嘅欠缺當中咧，天主就不斷嘅去滿足我呢個係不斷，而唔係一個靜止嘅，唔係 static， 係 dynamic 嘅OK， 咁另一個咧，你係講謙卑係嘛 ？humility virtual。Yes, because in the end, do we need to admit? In the end, do we? Does everyone need to admit somehow not really satisfied?
係咪每個人都要去meet 啊？咁要留翻俾每個人自己去決定啊！我唔可以代替佢哋係咪？但係事實上我哋係有欠缺嘅，我哋唔可能即係完全係得到㗎嘛。每個人都有欠缺。Thank you。好，後邊有位先生係。主教你好，我想有少少 follow on 頭先嗰位同學問背教個問題啦，即係我諗起一套電影可能主教都有睇過叫《沉默》啦，咁就講日本一個 missionary 咁樣，咁佢最後有個 dilemma 就係佢一邊就係要選擇背教啦，另一邊就係佢可以選擇殉道嘅，但係同時間如果佢選擇殉道，佢就一班嘅信徒要被逼陪佢殉道，即係喺呢個時候你嗰個選擇就變成係會影響到其他人好嚴重嘅影響。咁喺呢一個咁嘅 dilemma 入面，可以點樣選擇或者按住咩原則？即係頭先你講幸福啦，咁兩邊我諗都係 missionary 好想追求嘅幸福。咁但係如果喺夏主教你嘅角度咧，你會覺得點樣去判斷呢個 situation？咁不如我沉默啦。我諗喺倫理上咧，就要睇下佢無論做咩選擇都好，嗰陣時佢諗緊啲乜嘢？點解咁樣選擇？即係佢背教，如果佢係諗住我保條命咁就有問題啦，係咪？即係唔啱咯。但係如果佢話我背教係因為救呢啲人，佢出於愛喎，呢啲人唔應該咁樣被折磨、被犧牲嘅，所以我而家係背教。表面睇起上嚟我係背教，但係其實我真係。我知道我哋嘅信仰做咩咧？係同愛嘅天主一齊啊嘛，活出呢份愛啊嘛。而家我就要愛呢啲人咯。嗱，我哋可以話佢客觀上可以錯嘅。你話，哎呀，你唔啱咁樣做，係嘛？你愛呢幾個人咧，後你又犧牲咗成個教會啦。但係如果佢當時為佢主觀地，佢就係要救呢啲人，愛呢啲人，咁我會覺得咧喺道德倫理上咧 OK 喎。就睇下佢嘅心係為乜嘢。正如有一啲例子啦，譬如話有個孕婦佢懷咗孕係嘛，咁但係咧就後來佢有個唔知咩癌症咁咧如果佢要做手術將個癌細胞拎走咧，嗰個 BB 仔就會死㗎啦但係如果佢一路懷孕咧，咁佢嘅癌細胞咧就一路就會即係發出嚟，咁佢就會死㗎啦咁一係。咁究竟佢自己死啊？呢個 BB 仔死咧，個胎兒死咧，你救邊個咧？佢兩邊都係死，有邊一條命一條命係咪？你如果從數學上就冇乜着數係咪咁大家就問啦，咁你選擇嘅時候係選擇咩咧？係選擇生命啊，定係選擇死亡咧？其實表面上咧可以係好唔同，但係睇佢嘅心咯。如果佢話其實我唔係想自殺，我係想救我小朋友。咁於是佢咧就選擇懷孕落去，咁自己後來過身。咁佢唔係選擇死喎，佢唔係自殺喎，佢係選擇懷孕，因為佢選擇生命，選擇佢個選擇嘅目標，仲嗰個 target 就係個自己嘅小朋友嘅生命。咁就 OK。喺倫理道德上，雖然嗰個後果咧。係引致到佢會死嘅，咁但係呢個唔係佢選擇嘅後果，只係 side effect 啦，可以話係嘛？佢因為選擇咗自己嘅 BB 仔，於是佢就會死咯。咁其實教會裏邊係有一個咁嘅 case 嘅，應該係幾十年前嘅，就係有位太太就係因為咁樣跌咗真福品嘅，係意大利嘅一位女士啦。係呢個問題同埋主教回覆咧，其實又翻轉埋嗰位女士咧講咗行為同埋動機嘅關係喎，我會覺得其實我哋去 make judgment 咧，頭先主教提到咧係睇你嘅動機係點樣係嘛？呢個都係即係相關嘅，我覺得我聽啲問題同埋正話討論係相關嘅，好好我覺得好豐富係嘛，好有深度嗰啲問題同埋討論。我哋只有5分鐘嘅啫喎，有冇人想舉手問咧？把握呢5分鐘問埋落去咧。如果冇
步咧，我又跟住個問題問上去啦，我哋又即係為咗討論嘅緣故，假設啦，假如咧嗰位神父咧佢做一個相反嘅決定嚇，頭先咧電影場幕嗰啲決定就係佢為咗愛人嘅緣故咧，佢選擇生存落去。但係如果譬如話嗰個神父佢嗰陣時咧，佢係為咗教會嘅信仰嘅緣故，教會唔可以妥協，所以咧犧牲晒日本嗰啲嘅信徒。咁嘅情況又點樣去討論咧？啱啱一個相反嘅情況，我可以係咪啊？咁呢位嘅即係呢個做法，到底係一個道德嘅行為，定話係一個唔道德嘅行為咧？調翻轉嚟諗喎，可以。咁啊，大家討論下，好嚴峻啊！阿 John 想參與下，我哋一齊，即係我哋唔使咁mechanical 嘅嚇，我哋隨時可以加入。我幫下主教講啦，因為即係我自己研究裏面就係睇啲人點做 adequate evaluation 嘅。咁我都有啲 situation 其實係冇一個 perfect answer， 因為你點做你都一定係有啲你即係虧欠嘅地方，可能包括可能你知 virtual ethics 嗰啲嘢咧，即係喺個情況之下，其實你冇可能要求一個人可以有一個絕對正確嘅決定咯。即係頭先嗰個神父究竟係棄教定唔棄教，即係喺當下可能個結論就係、當一邊佢係為咗教人而棄教，一邊係為咗堅守信仰而不棄教，其實可能最尾都係無可指責嘅。即係雖然兩個結論係即係個結果啊 empirical implication 係唔同，但係可能你諗落去就係兩邊你都冇得話佢錯。起碼你未必需要讚賞佢，但係你會覺得我可以 understand 到佢點樣咁選擇。因為呢個可能係一個其中一個 answer 嚟。其他人可以參與表達意見嘅都嚇，即係我諗主教都有説話講㗎，但係我哋歡迎你哋其實可以參與討論下。有冇咧？主教有冇補充？唔敢補充，你補充下咗嗰啲嘢。不過我覺得即係人生嘅真係充滿好多呢啲好困難嘅選擇啦或者我哋唔係咁即係唔好咁容易受困於去問自己咩叫啱嘅選擇啦因為呢個所謂啱嘅選擇咧，好多時候唔係客觀上嘅啱唔啱，而係我係咪已經用晒我所有嘅能力底下去明白而家呢個環境底下，同埋我做呢個選擇會帶嚟啲咩影響？咁我能夠做嘅最好嘅選擇，我就做嗰個選擇咯。所以有時係即係好困難，但係要行。咁亦都唔係至於一時嘅譬如話又講翻嗰個電影咁樣無論嗰個選擇點樣，但係嗰個教會其實繼續存在啊嘛即係到今日雖然日本嘅教會成日都好細小但係佢一路都有流傳到而家，咁亦都睇到呢個信仰係有啲人係堅持嘅，雖然係好困苦、好艱難又唔係咁快脆即刻埋單嘅，又嗰陣時就已經完啦，係咪？又唔係嘅可以繼續落去嘅即係啲嘢唔使咁快脆就話完啦，冇希望啦，係嘅，比我哋想象更加大、更加遠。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啦！而家咧係59分我諗都冇辦法再即係俾大家再問問題，因為再問會超時啦咁咧喺我哋2個鐘頭裏邊咧，其實我覺得好幸福。喺呢2個鐘頭裏邊咧，即係有個咁好嘅討論有咁好嘅領袖，同埋我哋有深度思考，帶俾我好幸福。我唔知你咁唔幸福啊？咁呢啲幸福感咧，我諗會延續落去嘅。時間上，正話主教講咧，係會伸延落去，令我不斷再諗呢啲問題或者係深化我嘅信仰，我對於價值嘅睇法。我哋俾掌聲多謝主教。